然後佢有4本書，咁另外加埋呢2盒卡咧，咁樣就係一個 full set。咁4本書我有望過下嘅，咁佢4本書咧，佢係有分4個唔同嘅階段。咁佢每一個階段咧，佢有15日，即係15個 chapter 咁樣。咁佢夾埋咧，就會話會60日就會幫助你嘅小朋友講得好啦。咁你見到其實佢有唔同嘅 stage 啦，就可能我諗一開頭就可能吸引佢嘅興趣啦，咁之後就幫佢慢慢學一啲對話啦，咁之後鞏固咗之後就會鍾意去講啦。咁咧佢全部咧都係有得點讀嘅，咁我都未試過點讀，可以一齊睇下。咁佢後面嘅結構係咧，佢每一日咧就會有一個 chapter 咁樣教你啦，跟住即刻接住有一個練習俾你做，咁跟住然後就下一日，咁又會有練習嘅，咁到最後咧有碟啦，就有一啲答案嘅 key 俾你。咁佢開頭咧，佢15日咧，佢會話俾你聽個分佈係點樣，個主題係點樣嘅。咁我覺得佢都好好嘅地方就係佢會圍繞住小朋友熟悉嘅主題啦，即係例如佢都係用返學嘅。咁佢會有學校唔同嘅情景啦，例如你夠鐘返學，或者出去玩啦。然後咧，我見到佢下面咧，佢4本都係咧同一堆人物㗎，都想聽下。Let's have fun. 哦，佢係返學嘅時候，佢個聲做得好好。然後咧 Good morning, boys and girls. How are you today? Funny and easygoing, 佢做得好仔細呢啲嘢。 artistic and creative. 咁我覺得喺同一堆人物入面咧，就好似真係小朋友，你有呢幾個老師，有呢幾個同學，一路同佢呢60日去對話咁樣，佢全部都係同一堆人物㗎。咁所以我覺得呢度好好。ABC School Chant. 因為佢有冇聲？哇！呢個大笨象聲，即係佢呢啲音效就做得好仔細咯。佢分開人物有個聲，跟住大笨象都有個聲，然後就會有 Good morning. 小朋友會有個熟悉感。咁佢都會對 Bell 話。 is ringing. Time for class. Let's get into the classroom. 咁佢都係全部 Hey, 你 boys and girls. Please come 督 inside. 佢就講 The 翻佢 lesson 講嘅嘢 starts 啦。 now. Yes, we're coming. 咁佢都係好方便啊，俾你小朋友可以即刻錄音，即係大少少嘅小朋友咧，咁佢可以即刻練習，然後錄音，然後聽翻去對比翻。咁佢下面咧，佢都已經有擺咗啲 Time for class. 即係短句啦，或者 keywords 落嚟啦。咁然後後面咧個練習咧，其實同前面嗰個4格漫畫咧，其實係一樣嘅。咁但係咧，佢對話咧，佢就會 mask 咗一半。咁所以咧，同小朋友練習玩嘅話咧， The bell is ringing. Time for class. 就可以，例如呢個同學就講咗，咁呢個同學就應該講啲咩啊？咁就可以叫佢小朋友講翻啦。咁我自己覺得有時都唔係一定要講翻一樣嘅內容嘅。咁我覺得都係你對答到講啲 make sense 嘅嘢就 OK。 Let's get into the classroom. 咁就聽翻，其實係同前面呢度同一句嚟嘅啫，呢啲都係嘅。咁下面都會有啲練習可以做啦。咁就咁樣係15日就係。咁我自己覺得佢呢4本嘅即係一個課程啦，佢嗰個複雜程度嘅循序漸進做得好好。佢嗰個循序漸進咧，唔係淨係講緊啲字難唔難啊，多唔多？佢係咧喺嗰個對話個結構啊，或者嗰個情景個複雜程度做得好好。例如咧，佢第一本係 Fun to Speak 啦，佢主要咧其實只不過係用好多小朋友唔同平時會遇到嘅情景，會見到嘅嘢擺晒出嚟，等你多啲熟悉感啊，引起你興趣先啊。咁例如咧，好夠鐘咁就入去啦。咁你會見到呢一啲對話其實係
可有可無㗎，即係你唔帶佢入去都得㗎，而且都係一個正常嘅情景，好夠鐘咪入去咯，一個最正常嘅 scenario。咁第二本開始咧，佢嗰個設計咧係需要鼓勵小朋友去回應㗎，即係要回應㗎，即係例如可能呢啲我老師問有冇人幫手啊，咁你要答㗎嘛，係咪？你要答我可以幫手咁樣，咁佢第二本就係多啲呢啲嘢，咁開始鼓勵小朋友去學講啦，學回應啦，咁然後咧第三本佢就會再多啲唔係正常嘅情景啦，好似頭先咁樣，唔係正常嘅情景，即係例如如果頭先嗰個我夠鐘啦就入去咁樣，咁佢可能會變成我唔想入去住啊，或者有啲唔知咩事入唔到啊咁樣，即係佢會多啲呢啲突發嘢，或者唔係按正常去出現嘅情況。咁其實呢一啲咧先至係我覺得 local 學英文咧最難學到嘅嘢，我哋太容易用正常嘅情景去背誦啦，即係我哋好少呢啲突發呢啲互動，英文應該點樣講呢？咁我覺得呢啲係有時香港學英文缺少嘅嘢嚟嘅，係啦，即係例如可能老師我叫你唔知好似我見到有一頁係派練習定點樣，然後有個同學話我唔夠啊，呢度少咗份啊咁樣，咁呢啲唔係正常嘅情景嚟㗎嘛，係咪？如果正常嘅情景即係擺喺第一本，我叫你派就 OK 唔該晒咁樣，類似呢啲咁樣啦。咁佢第三、第四本就好多呢一啲啦。咁第四本就係應該鞏固好晒啦，咁再幫你去愛上呢個對話，咁佢就會再多啲對話，再複雜啲，即係再來回，好似猜波咁樣，再多啲對話啦。咁我覺得呢個係有時即係同 native 講英文咧，好即係比較香港典型學英文就好容易一問一答咁就完咗咁樣。咁我覺得係有時呢啲來回猜嚟猜去應該講啲乜嘢啊？咁我覺得呢啲係最寶貴嘅內容咯。咁跟住仲有2盒卡啦，咁佢每邊有60張啦，夾埋120張啦。咁佢要咁樣 match 翻一對嘅。咁佢拎咗出嚟之後係咁樣嘅，呢一盒就係呢一度，呢一盒就係呢一度。咁佢分咗2盒咧，個原意咧，佢呢個設計好好，就係因為你要左同右咁樣去 match 嘅，咁所以佢就幫你分咗2盒，你一拎出嚟就玩得啦。咁每一盒咧，其實佢係有60張，咁佢就因為呢度有60日啊嘛，咁所以咧佢係每一日咧，你見到 day 1 day 2咁樣，咁所以咧你如果真係搞亂咗咧，咁你可以睇翻呢一度，咁呢個 day 1同翻 day 1嘅去 match 嘅。咁佢60日咧，每一日咧就攞咗4格漫畫入面嘅其中1格嚟做成呢一對卡啦。例如 Day 1就用咗呢1格啦，咁就做成咗呢一個畫面嘅卡啦。咁有時未必係第1格嘅，可能第2、第3格咁樣。咁佢都係拎1格比較有代表性嘅嗰格去做個漫畫。咁我覺得個玩法咧就係如果最細嘅小朋友咧，即係未必可以做到呢啲對話咧，咁可以齋用圖片咁樣玩都可以嘅。咁我覺得當然一次過梗唔係俾晒120張喺度俾佢揾咯，即係可能幾張咁樣等佢揾翻，好似砌圖咁樣去玩啦。咁如果再大啲咧，因為佢每一格後面咧有翻呢一個人物佢講嘅嗰句對話嘅，咁所以咧我都聽下先。Let's have fun. 咁我覺得大。 The bell is ringing. Time for class. Let's get into the classroom. 睇下人物有冇寫先。 The bell is 都有 ringing. 喎。 Time for class. Let's get into the classroom. 係，咁我覺得仲有一個玩法就可以睇圖片，然後你估佢講咩，或者估佢會答咩。不過當然都要揀啲容易啲估㗎啦。咁再大啲咧，咁就齋睇字咯。我都可以覺得即係你
即係都係唔係一嚟就120張咁樣喺度俾佢揾翻對應嗰個對話咁誇張啦，即係可能幾 pair 咁樣。咁你就我覺得呢個係練緊即係一個閱讀理解。你個想問下你，即係講人哋講啲咁嘅嘢，你覺得呢幾張邊張似係回應佢嘅嘢啊咁樣啦？咁又或者已經可以閱讀到嘅小朋友就可以即係我咁俾佢睇，咁齋練習去講咯。咁呢啲就係我咧睇完書之後，咁可以幫佢溫書嘅一樣嘢咯。咁但係如果啲細嘅小朋友淨係玩砌圖咁樣，咁我覺得可以即刻攞出嚟就已經可以玩，即係就算未用到套書都唔緊要，都可以已經可以即刻可以玩到。就係雖然呢套教材話係俾6歲或以上嘅小朋友用啦，但係我覺得喺即係香港嘅程度嚟講咧，絕對可以早啲用嘅。因為首先咧，前邊佢呢一個配對嘅卡咧，頭先都有講過啦。其實即係可能1、2歲嘅 BB 咧，其實佢都可以自己當砌圖咁樣砌啦。咁其實砌完之後咧，都可以叫佢形容下呢一格漫畫，我哋見到啲乜嘢啊咁樣，即係好似我哋細細個就開始，即係1、2歲就開始同佢睇書，會問佢圖片上面見到嘅嘢一樣。即使佢未認字啊，未講嘢啊，我哋都可以形容俾佢聽。咁當然我都唔係話會專登買呢套教材就俾1、2歲用啦。咁但係純粹係如果你覺得長遠都會買呢套教材嘅話，咁我覺得可以早啲買都得，咁就可以用好耐啦。然後咧，雖然我小朋友就未去到考小學嘅階段啦，咁但係因為我都有聽過好多準備考小學咧，即係佢哋去補習咧，又或者家長自己教佢咧，都會揾好多4格漫畫嘅教材㗎，即係會叫佢哋即係可能係冇字啦，會叫佢哋即係看圖說故事咁樣啦。咁又或者咧係可能得2、3格，然後會留白咗，即係可能呢一格冇咗，會留白咗，等小朋友自己去類似繼續講埋個故事落去咁樣。咁其實呢一套教材咪即係已經有60份咁樣嘅4格漫畫咯。咁而如果你想留白嘅話，其實你咪揞住最後嗰一格就得咯。咁其實呢度已經現成就已經即刻有好多啱用嘅教材，圍繞小朋友生活學校嘅教材。咁而考小學其實即係應該講緊 K2 左右準備，或者可能有啲家長再進取啲，可能 K1 已經開始準備呢啲嘢。咁所以就係絕對可以唔使等到6歲之後先用嘅。咁但係我都覺得即係因為呢套教材有好多用法啦，即係我覺得有乜嘢係真係6歲開始先比較 ready 呢？就係可能真係去理解啲對話之間嘅用字，或者去了解用英文講呢啲對話背後嘅文化，係啦。咁我覺得呢一啲嘢呢，可能就真係6歲開始先至去慢慢去咀嚼，先至去到呢一個層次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套教材其實係應該真係可以用到好耐嘅。